姨家姐，林霄漢啊！就算你唔原諒我都好，我都要翻嚟，因為我太愛你。無論你做過乜嘢，我都一樣會原諒你。小文，媽媽，媽，董事長，多謝你，仲叫我董事長？係你媽媽通知大伯，叫人搵我，同我講，我最想要嘅嘢冇失去到。多謝媽。姨家姐啊，恭喜你，恭喜你。小文，小文，對唔住，咩對唔住啊？以前嘅事係我唔啱。傻啦，以前唔開心嘅嘢我都冇擺喺心入邊，我已經唔記得晒啦。真噶，冇呃你哋噶。喺呢段日子裏邊發生咗咁多事，我體會咗好多嘢。我仲記得我親生媽媽同我講嘅一番說話。每一個人都有佢唔開心嘅經歷，做人千祈唔好悲觀，一定要識得面對。我而家已經完全明白晒啦。況且我而家有2個媽媽添，我好開心啊！我都唔會輸蝕俾你哋啫。而家姐啊，我諗過啦，我要去外國讀書，我要充實下自己，我唔想懵盛盛咁過一世。而且咧，我仲有機會識男仔噶嘛，我可以結婚生仔，可能仲幸福過你哋咧，係咪？小文，而家姐啊，真噶，我而家大個女噶啦，我唔係以前嘅關小敏，不過仍然係你嘅細妹。